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loud 雲浩影。今次嘅角色係叫做 Sammy，佢係一個好有條理同埋對事情係有計劃嘅女仔啦。今次遇到嘅難題呢，就係同佢拍咗拖好耐嘅男朋友呢，就唔想結婚喎。咁同時間呢，佢嘅初戀男友又翻嚟喎。呢兩位嘅男演員就係193同埋阿 D 啦。咁都好開心同佢哋合作，因為佢哋兩個都係好有經驗拍劇嘅演員。我記得有一場係我哋三個一齊拍嘅，咁就佢哋兩個見面咁樣，係我嘅生日啦。咁係有啲忍唔到笑嘅。另外呢，就有兩位演員啦，就係嘉欣9896啦，同埋 Chloe 嘅。咁就係喺套劇入邊就同佢哋 develop 咗好多友誼啦，同埋好多同居嘅趣事啦。咁所以都幾好玩嘅。Hello， 我係嘉欣9896，咁我今次喺同居少女朱士卜咧就係飾演神婆 Iris 個非常之大辣辣啦，同埋玩呢一個 open relationship 嘅我嘅對手戲啦 Alex Lam 林德信，同佢有啲好激烈、好親密嘅感情戲，但係我覺得好開心嘅，同埋好靚仔啦我嘅對手，首先好搞笑嘅呢一個痴女戲。喺套劇咧，仲有最多合作嘅演員係阿 Cloud 同埋 Chloe So， 咁佢哋就係飾演我嘅 roommate。咁首先就講下 Cloud 先啦，佢個人就比較慢熱，拍咗成個幾兩個禮拜之後咧，發現佢係一個好瘋癲嘅女仔嚟。而 Chloe 咧就係我哋由圍讀嘅時候咧，就已經覺得vibe 到喎。咁喺劇入邊或者 roll 機等嘅時候，亦都講好多無聊嘢，所以其實我哋三個女仔都係幾 vibe 到嘅。Hello， 我係 Chloe 蘇浩兒，咁我嘅角色叫 Tracy 啦，就係一個籃球員嚟嘅。其實同陸俊光同埋阿平咧印象好深刻。首先講下陸俊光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好資深嘅演員啦，咁佢好多嘅表現都係我哋會瘋狂咁大笑嘅咯，喺片場，所以係拍得好開心嘅。阿平咧就同我都有一啲感情線嘅發生，即係有一啲情愫喺度嘅。我覺得佢好 man， 好 lead 到我咯。其實群戲係比較多嘅，即係同阿嘉欣啊、同阿 Cloud 啊，主要係三個女仔喺屋企，我哋會成日傾我哋生活上面對啲咩煩惱啊，我哋遇到啲咩人啊咁咯。cut 咗機都係好似我哋個角色咁咯，一路喺度傾偈啊、討論啊唔同嘅嘢咁。